Ha <laughs> <laughs> 大家好，欢迎翻到嚟《芒向编辑部》嘅《笑声芒新闻节目时段》啊，咁啊，今次咧有我许散啦，另外做我哋嘅意德台长。大家好，好啦，请记得咧帮手拉我哋呢一段片啦，仲有订阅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咁啊，多谢晒大家嘅支持先。哇，咁啊，话说阿李隆基啊，真系一往情深啊吓，连续四日啦都去探一探咧佢嘅未婚妻王青霞喎、呃。真系好嘢啊，好有恒心啊，睇嚟。<laughs> 究竟啊会唔会啊铁柱就磨成针呢？吓、啊？我哋啊拭目以待啦吓。咁啊，不过天气咁嘅情况底下呢。 咁样过去咧都系辛苦嘅，虽然你话揸车啊定点样啦、啊、吓，系咯<的>、啊。喂，平时咧佢好多嘢讲噶，今日咧唔知点解咧一反常态啊吓、啊，又话挥晒手、耍手兼、兼拧头嗰啲咁样咧，唔好影我，唔好影我，唔好影我嗰啲唔讲嗰啲咁样、啊，点解嘅？喂，佢已经想讲嘅都讲晒啦吓，所以诶、啊，可能亦都知道自己再讲得太多嘅话咧，就怕自己讲得讲多错多啊，所以就讲嘢啦。 唔系咁啊！冇搞错啊！喂，你啊，李隆基咧、啊，寻日先至闹啦。诶、哎，事、呃、实咧，香港系有需要再教育一下嘅，真系咧，有好多嘢需要教一教。点解咧？佢系有个。 感觉香港有啲人咧质素咧系好差嘅，以前咧香港人咧系好有温情嘅，例如遇到一啲好悲伤嘅事件啦，会安慰啦，同埋体谅啦，就唔会咧好似而家啦，啊呢、這个世代啲人咁样嘅，啊见你咧越衰就会越开心，吓、啊、呢、這个心咧系唔要得噶，啊你仲喺度笑。 啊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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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以德台样讲嘅你啊系啊都系嘛啱喎喂你系衰啊嘛唔抵笑咩抵笑啊你睇你衰到犯法系咪先大把人冇犯法噶冇犯法嘅人系咪可以少啲犯法嘅人啊？我觉得系绝对可以啊，绝对够资格笑啦，系嘛？你点解衰啊？因为你犯法咋嘛？咁讲质素啊？喂你犯法嘅人个质素高得过唔犯法嘅人嘅咩？啊好笑啦你！ 仲要啊，六宗罪啊，你个未婚妻，咁、哎、<呀>请问有几好质素啊？吓细路女，哇 <laughs>、哦，即系咧就系细路女嚟啫，细路女嚟啫、哎，留翻同我配讲啦， 即系要讲翻先，你又话人哋咩诶，质、呃、素差，又话呢样，又话嗰样，定点样嘅？喂，依家记者系山长水远嚟到大立呢度咧，陪你一齐去探监下。系啦，问下你嘅心情，慰问你啦，人哋都都想攞啲料翻去做下新闻，交下功课都要噶，嗱，撒手拧头。 喂，咁你又好好質素咩？嚇、啊，你啊真係冇禮貌添啦！幾廿歲人，仲要你喺呢個娛樂圈撈咗大半世嘅，你見到記者啊，都應該要有分。

再生嘅觀音大使一樣啊，即係有去誒深水埗度做誒善事啊，有派飯啊，即係話俾大家聽咧，啊賺咗錢咧就要去誒行善積福啊，嗰啲定點樣啦吓，好嗱，咁我哋咧都有喺誒呢個深水埗觀音嘅徽照底下咧，我哋都有啊幫襯下明哥咧。 就去買啲福飯啦，哎、<呀>去派俾大家。例如都有飯㗎，係啊，尤其是就冬至嘅時候啦吓<麼>、啊，我哋都會搞嗰啲誒長者嘅流水宴啊嗰啲咁樣嘅。雖然咧就入去食碟飯誒攞、啊、個橙咁解嘅啫吓，但係咧都係一番少少嘅心意啦吓、啊，希望咧啊深水埗觀音啊可以啊明白吓、啊，我哋就一齊喺行下善咧都係好事嚟㗎吓，嗱、啊、咁話説咧就由深水埗啊。<laughs>

原来咧就话佢哋点解两个是非不断呢？两个今年咧同样都系叫犯咗太岁啦。话属兔嘅黄青霞咧，就因为喺啊太过高调，再加埋呢啲嘅犯太岁所拖累咧，就导致到啊佢今日咧落得如斯田地啦吓。嗱咁我就咁睇嘅啊师傅佢。啊啊啊啊 落得如斯田地嘅话咧，都唔系一朝一夕嘅事啦吓，佢啊，成、啊、件事嘅铺陈啦，即系又扮晒嗰啲啲咩诶富家女啊吓、啊，又话讲到自己屋企咧就好似好巴闭啊啲定点点点嗰啲咁样嘅吓，咁啊点解会同个李隆基又挞着啊？又话自己又要摆啲咩学历啊？又话专才、专才、优才乜才嗰啲啦吓哇！作咁多大话出嚟咧，又俾晒咁多时间你咧，你又唔去诶自首咁啊？到魚絲田。 前地咧，呢啲自己攞嚟嘅啊！咁仲有讲到一点都几得意嘅，哦，系咩咧？谂咧都唔使啊。七仙与师傅咧，佢嘅指点啊！我谂全香港咧都睇到啦，呢<全>两件蛋散咧系行紧衰运噶。<laughs> 我都知啊，<laughs> 你衰咗你先话佢行衰运，因为你应该咧就早啲讲系咪？我觉得。 尤其是喺佢好恩愛、好甜蜜，影埋嗰啲哎呀八老下嗰啲相咧，嗰陣時就話佢行緊衰運咧，然之後就過多一排就惹上官非。 我咁就真系威咯，诶，但系人哋发生咗啦，衰咗啊！你而家先讲个行衰运系咪迟咗啲咧？是是呢 <laughs> 应该早少少嘛，即系我点解话呢一支卦叫做唔系卦咧，就系、是、咁解啦吓。佢、啊、话啦，都系一样啦，同阿麦玲玲咧所讲，李隆基个龙啊，就呢、是、个字咧就犯得太岁啦吓。咁啊，套 <laughs> 李隆基个龙 <laughs> 就系有去都系犯得太岁，所以就根本咧，即系 <laughs> 原来犯太岁嘅人唔可以咁高调嘅。 哦，咁正常嘅，系咪先？你犯太岁，即系话俾人知都系，其实系有啲唔系咁好啦。喺可能系咁成年里边个运唔系咁理想。 咁是咁喺咁嘅情况底下，你系要低调啲噶啦。正常正常嚟讲啊，唔系啊嘛，又咁高调系咪？啊，因为咧举个例啦，阿七仙与师傅咧都成日喺啲娱乐节目嗰度出场噶嘛。咁如果娱乐圈喂咁多人个名都可能有个龙字啦吓、啊，又或者佢阿、啊、成龙咁样都系个龙字啦，系咪？咁我哋话哇，低调啲噶。 大哥，今年唔好拍咁多戏，唔好做咁多嘢，全部低调啲，头发啦都唔好动 L 啊，系咪啊？喺唔好用霸王洗头水，<laughs> 动 L 咗咧太过高调啊，成个人高几寸咁嗰啲咁样，咁仲得了嘅嗱？所以咧，我哋一定要保持低调，今年唔好做其他嘢。咁会唔会咧？咁唔会噶嘛，都要继续诶做其他嘢噶吓。咁啊，究竟系咪摄得太岁就得咧？嗱，当然我哋咪道人迷信啊吓。嗱咁啊，跟住咧，阿七师傅啊讲咗个好惊人嘅消息，系咪令到李隆基咧？

死咯！咁点、哎、<呀>算好咧？小心啲啊，系啊！嗱，咁如果啦吓，佢即系好似阿黄青霞所讲咧，点解佢要犯呢六宗罪咧？就系话担心啊，唔知能够陪住阿基哥咧诶有几耐啦，即、就、系、是、希望多多一日得一日啦，即、就、系、是、每一日都系赚翻嚟。喂，你突然间咧就同阿李隆基讲，你三年之内有个大病咧，喂，最惊系咩？老人家病咗之后咧。啊 好难好得翻啊！会噶系啊，好唔翻嘅话咁好湿滞噶，所以真系要小心啦、啊。即系用乜嘢咧？即系突然间啊，就咁就喐唔到啊！吓，即系有嘢定點,点点啊，系咪啊？<嗎>以入老人院噶啦，到时啊。不过而家得翻佢一个人又系阴功嘅，王、啊、青霞如果系仲踎紧监嘅，你话点算好咧？啊 <laughs>，因为咧呢、這个王青霞啦，就牵涉埋其他嗰啲咩。 誒行使假文書啊，或者係咩呃入境主任嗰啲 c l i c 成堆嘢六宗罪啦吓，啊咁我哋咧暫時嚟講都唔知佢要踎幾耐啦，同埋你亦都唔知道咧會唔會再挖到其他嘅罪名出嚟嘅？喂，如果係咪仲大鑊？咪可能有排坐嘅喎。有噶有噶，係啊，我都覺得係啊，有排踎啊佢咁搞法。又或者咧呢一個老牛情聖咧李龍基又諗嗱，我哋叫做我哋從男人嘅心態咧要去諗諗啊，死啦！一間啊～ 李隆基咧又真係好信啊七師傅嗰啲咁樣講嗱頭，因為阿李隆基咧尋日講過啊嘛，佢對於誒、呃、求神問卜嗰啲咧都係好信嘅。咁如果對於啊嚇呢、這個誒三、呃、觀音、心水寶<山> <laughs> 觀音。 因家咁样讲嘅话咧，其实嗰个情况啊，就等同咧，佢又讲到嗰个咩诶黄大仙嗰、那个诶、呃那个像啊，咩保佑咗佢个仔咧撞车撞到 total loss 咧，佢个仔都冇乜事啊嘛，系咪？系系啊，咁我唔知会唔会将阿七师傅个运程书咧，即系剪咗佢个人形出嚟咧，贴喺架车度啦吓。啊 即系当系诶，深水埗观音咁摆落去啦。嗱，咁呢个一件事先。嗱，依家咧咁样同你讲啊，所以你所以咧就要诶小心啲啦。都系三高会引起一啲大便咁样嘅，但大即系会大病。即系咁，三高即系引起你哇，突然间大病起上嚟咧，好大镬噶，吓会唔会系中风啊或者其他唔同嘅嘢啊？插晒嘢定点样啦？吓用尿袋啊定点样？会唔会咁咧？ 嗱，假設李隆基呢個老牛情聖咧去諗，師傅話佢三年內會有大病，咁即係三得個三，<哇>二得個二，咁即係可能佢 happy 埋都係啲一兩年嘅啫，呢一兩年嘅咋？如果啦嚇，誒假設我當佢啦嚇，呢仲有幾年 happy 啦嚇。 佢又问下律师：，啊大壮啊，我嘅未婚妻阿、啊、Chris 呢，佢会唔会有机会坐超过三年啊？诶、啊，有几多百分比到啊？嗱、啊，如果呢，死咧，<music> 大壮同佢讲话，吓、啊、佢可能要诶踎四年嘅、五年嘅，吓、啊、七除八擦之后呢。」 都可能啊，出到嚟都要好几年噶，定点样啊？咁啊死啦！喂，人生得翻最后呢少少时间咧，可以叫做 happy 下，即系可能得翻两三年噶。到时大病吓，俾呢啲乜尔德抬养啊，许留山咁样讲，讲到一病不起嗰啲咁样啊，变咗个废佬啊，冻住支拐杖啊，嗰啲定点啊？嗱，依家就可以着住到姣子西喺度咧，就蹦擦擦两个度扮鬼扮马啫。依家两三年之后。 真系俾阿师傅讲中，哇！又要坐轮椅，啊、又要定点样嘅吓、啊，又要成人资料片，唉、哎，仲仲开心到到啲乜嘢啊？冇啊，冇开心噶啦！咁啊，有呢三年真系要小心啊！我觉得系啊，依家最大问题系咩啊？佢最紧要老牛系要 happy 啊嘛，咁我究竟可唔好飞咗去咧？吓死啦！又应承咗同佢结婚添，啊、情与义，值、嗯。直 两蚊，<兩>問 <laughs> <laughs> 究竟点算好咧？你只谂呢度啊，<laughs> 都谂爆头啦，系咪先？其实我唔会话觉得谂爆头嘅。嗱，如果我系佢啦，我系李隆基啦，梗系立即飞咗佢啦，保住自己条命要紧啊！哇，三水宝观音咁样讲、啊，系咪先？喂，万一啊，即系俾佢惹到嗰啲衰运啊！ 加多衰多兩錢重咁咪仲大喎，係咪啊？即係可能諗下咧，即係有冇啲誒新嘅亂草咧，去誒 jap 下定點樣啦嚇，跟住即係諗下，誒、哎、jap。 接埋呢两三年嘅啫喎，嚇、啊！哎、呀，青霞咧又咁樣款咧，邊度都 j a 接一接乜嘢？咪咯，冇得 j a 接啊！唉，接不鬼啊！而家、啊啊哎啊、有排踎啦，喺、哎、呢、这個時候咧就應該換個新嘅，換個好運啲嘅嚟到對沖下，因為自己都行緊衰運啊嘛，你咪揾揾翻個好運咪對沖翻咯，正負得啊，正負得負個一切冇嘅。嗱，<laughs> <laughs> 應該咁樣。嗱，通常就咁樣計噶嘛。嗱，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啲咧。 嗱，今年犯太岁咧，以前细个好兴嘅，屋企人好中意睇下你犯太岁咧就唔知买啲咩，诶，可能你龙犯太岁嘅就买只鸡，吓<呢>，咁咪买只鸡咁啊，揽下只鸡咯，即系即系揽只鸡嗰啲牌啊，金啊定咩啦吓，诶、啊啊，即系会有类似啦，唉，总之系会整啲咁嘅嘢啦吓，嗱、啊，咁啊,啊李隆基，你又睇下啦，你今年就犯太岁，有啲乜嘢嘅生肖咧系旺你嘅，啊，例如猪咁样啦，啊买只猪，唔系即即系你唔系买只诶。嗯啊啊啊啊

诶，猪又好，诶、啊，鸡又好，跟住诶诶，老鼠又好啲咩啦？就搵类似呢啲生肖嘅乱草，种个摄，好除嚟你屋企摄住先、哎，啊，跟住咧边个得嘅，咁就边个定点样咯吓？嗱，呢个咧就黄青霞，你就 You l 要谂要啦吓。嗱、啊，咁啊喂，我哋另外咧都要讲翻一点啊吓。寻日有位啊气质网友咧，佢就。哎 P.M. 即系讲起啊，王青霞，即系原来啊，李隆基咧缺少咗佢之后咧，就发觉咦，屋企嗰啲衫啊，就冇人收啊，嗰啲点点点嗰啲咁样啦吓，系咯，啊咁、哎、啊呢位芒友一点啊点出咗一个重点就系，咦咦，哇，系咁啊，即系当呢个王青霞系工人咁使阿四，系 <laughs> 咯，佢系王青霞喎，唔系王清四，咁冇理由当佢阿四噶嘛，系咪先？霞姐同我整 <laughs> 我底裤咧，咁冇。 有噶嘛？咁啊，谂下又喺李隆基个角度咧，啊呢啲咁嘅老牛咧都几悭钱噶，即系工人都悭翻吓。夜晚咧就再有呢个王青霞咧就帮佢揼骨吓，或者其他就诶边啲都好啦吓，系咩都得吓，即系塔老爷车又好定咩都好啦吓。喂，咁样就话冇理由噶。喂，呢个王青霞咧又话自己系诶有钱女啦吓，咁啊又话咩屋企啊富贵到咧。 李隆基會會他他啊，都惊咗咧，就系话唔知会唔会俾佢同佢一齐吓？诶，咁啊又批准，又讲到因为咩屋企又咩有,家,有家底啊，又话又话只有生意啊，<唉>哇喂，冇呢回事，喂如果系嘅话。 就請個工人俾佢啦，係咪先？點捨得俾佢要去誒、呃、接底褲啊？係 <laughs> 咪<吧>？梗係冇啦。係咩 <laughs> <嗎>？其實佢李隆基都知嘅事實係，但係李隆基又係同佢一齊喺度講大話，越吹越大，吹到漲咗咯。而家咪係咪？嗱、嗯，因此啊，呢位網友一點啊點,點出嚟重點啊，即係話喂，根本上咧呢個李隆基咧係知道條女咧係乜嘢底細嘅嚇。如果真係喂。 屋企呢个准外家咁有钱嘅话咧，如咁样嘅话，話有钱嘅，唔系啊，<唉 S 1> 就算李隆基唔请啊，佢自己请都得啦，工人识几钱啫，系啦，系咪啊，咪系咯，都唔系嗰回事啊，唉，真系讲到咁鬼大，你系嘅李隆基你条友仔啊，你明知佢讲大话讲得劲嘅咧，你又。

跟埋去，叫工人执啦嘛，系跟住尾，系啦跟住尾，即系你开住架车仔，佢、呃、就推住架车仔，嗯、你就企喺架车仔嘅前面吓<的>、啊，几架车，唔好撞到我只脚啊！吓、啊，撞到我对飞甩金毛嗰对高踭鞋嗰啲啊，<laughs> 你。 你要冇钱寄佢翻去家乡添啊，吓，威死你啊！翻去啲咁嘅工人，喂，你谂下点会咁噶、啊？喂，即系你你你谂下个工人使几钱啊？系咪先？即系你咁锡佢，点会叫佢做埋呢啲咁样嘅嘢嘅？即系吓，你哋应该系两个两个一齐喺度睇电视，喺度揽埋一嚿嘅时候咧，<啦>就叫个工人咧啊，就帮你诶诶斟茶递水啊嗰啲先睇嘛，即系。 你啊，你啊，你啊，攞只万寿无疆嘅杯斟杯茶俾老贵土，俾阿基哥饮先至系噶嘛？嗰啲啊，即系嗰啲咧，系嘛？咁先至似噶嘛？系咪先？啊，即系阿李龙基咁啊，系咯，系啦，阿李隆基咧着住条孖烟通，系或者嗰啲盔佬裤，跟住着住件衫嗰啲啊，先至系噶。 系啦，啊，跟住咧呢、这个王青霞咧就整翻套嗰啲诶吊带睡衣啊，咁样先至系噶，好似、哎哎、<吧>先？喂<里>，<们>养来养去，<才是 S 1> 日光日白，仲要。<laughs> <laughs> 诶、呃，即系呢两个人睇电视，有工人咁样定住先至系路噶嘛，系咪、啊？冇错<錯>啦啊。啊，仲有啊，喂，冇可能嘅事嚟噶，即系如果你系屋企咁有钱嘅话咧，你系做唔惯呢啲嘢噶吓，废咯。洗厕所叫我，有冇搞错？冇可能嘅，仲要叫买餸啊，一定要去亲啊吓，乜乜呢样世界有样嘢叫街市嘅咩？我唔知噶，我净系叫去 City Super 噶啲先至系噶嘛，系咪 <laughs>？嗱、啊，好啦，咁啊，另外啦，位呢位芒友咧，亦都话。 可能睇到平時嗰啲阿王青霞，即系影自己好似好富貴嗰啲相咧，即系攞誒愛馬仕包包啊，又影啊啲咩愛馬仕嗰啲盒啊，又有 I T 嗰啲啦嚇嗱，原來咧就有原機喎、啊，裡面係咩咧嗱？話説啦嚇嗱，呢、啊、位。 网友嘅解释咧，我谂佢可能对呢啲名牌好熟啊，佢一眼就望得出啦。<哈>喂，佢呢啲爱马仕啊，系入门版嚟噶咋？入门版噶咋？系啊。哦，咁样啊？<laughs> 喂，有钱女用入门版 cheap 唔得喎，cheap 磅磅到爆啦！嗱，我以前都讲嘅。笑噶。我啲朋友啊，屋企嗰啲人有钱到咧，佢系佢知道原来啲爱马仕啊，或者啲名牌包包咧，系二手会有人买噶。 我唔知佢噶，系啊吓、啊，有人要嘅咩？我成日用开要啊！喎、啊，有人要嘅喎，咁傻嘅，系 <laughs> 啦<了>，啊、即系系搬晒翻嚟屋诶、呃、office 先，跟住咧就自再叫啲诶、呃、类似嗰啲咩明星仔嗰啲助理咧，嗰啲金毛飞啊金毛拎啊啲咧就上嚟公司就睇睇完咧就同佢买走佢嗰啲搬嗰啲咁样啦吓、啊，所以嗰日叫咦？解佢屋？ 公司有啲咁嘅金毛拎喺度行下行下咧，就系咁解啦。嗱，咁仲话啦，佢话如果咧你真系一啲常客嘅话咧。 會有啲誒叫做 garden party 啦嘅地方俾你去參誒、啊呃，即係去參與啊等等啦嚇，即係例如你又幫襯得多啊，定點點點啊嚇啊，同埋咧，喂，即係望一望啊，阿、啊、亂草咧，佢用嚟用去咧都呢啲入門版，即係佢又都有<了>啊，係即係解釋翻啊，即係通常人咧係要係邊一啲嘅愛馬仕嘅系列咧？咁啊呢、啊、位氣質網友亦都解釋翻，喂，從來啊都冇見過佢咧，就拎誒某幾款啊嘅其中一款啊嚇嗱、啊 大家睇啲相咧，碌嚟碌去嘅时候咧，都会见到啦。诶、哎、其中有一只款咧，我认得就是、叫做

系咪？所以你话诶，爱马仕嘅鳄鱼皮可能就叫做好难买啊，或者可能啊，真系再加上之前咧疫情嘅关系啦，吓。 系人手又缺乏啦，啲材料又缺乏啦，所以变咗咧就产量就更加少，所以就变到更加难买到啊！买一啲嘅系列，买一啲嘅版本，所以可能真系要你系诶熟客啦，先至要诶留到货俾你啦，又要诶定系点样帮衬得多啲啊？定点点点啊？问你会唔会啊买得到边啲嗰啲咁样噶吓啊？甚至乎喂，如果啊即系你帮衬得多嗰啲咧，或者你有嗰个嘅。 公众人物嗰个价值咧，例如好似诶 Dior 嗰啲咁样啊，佢生日咧，佢系、嗯、会寄一啲诶俾你呢啲诶 VIP 嘅客咧嘅一啲嘅生日卡<嗎>等等啊，或者礼物啊啲咁样嘅，好细心。阿佳就冇嘅吓，哦，佢好似都冇见过呢啲咁嘅嘢，咁、哦、即系代表佢冇钱咯、啊，扮富贵咯，系咯吓，你睇下，喂，原来咧喺李龙 K 李龙 K 屋企咧就做阿四嘅，啊，用嗰啲系啊。 爱马仕咧，原来入门版嚟嘅，拎嚟拎去都都系嗰个嚟嘅，系嘛？<laughs> 就系咁啫嘛，佢知嘅李隆基咁扮晒嘢，李隆基都系一齐就拖住佢一齐喺其他人面前扮晒鱼虾蟹咁样，根本都唔识画画又话识画画，识揸飞机其实唔识揸飞机嘅，根本就扮晒嘢。佢所以都系呃人多噶啦。你呢个李隆基有乜必要咁样呃人啫？威啲咁样，我又唔明、啊。你一有条女喺侧边已经系。 要到你啊，应该好心满意足，只系噶做乜要啊？要包庇呢啲咁嘅坏蛋至得噶，唔 <laughs> 知你收喺屋企咪算咯？要攞出嚟养来养去，喂鬼突嘅真系。即系啦，所以啊，网友嘅解释咧就话：，喂，都唔似嗰啲嘅名门<的>啊吓。嗱，但又系嘅，即系点解啊？嗰个李隆基啊，呢只老牛要去包庇佢<的>，或者唔拆穿佢咧？ 你諗下，即係有啲有啲人又衰嘅把口，即係佢阿李隆基口中嗰啲咩低質素啊，或者誒、啊、質素差咗好多嘅香港人，<laughs> 尤其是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嗰啲啦吓，就話哦你啊，咪一足高打船人嚇、啊，可能就會笑佢哦你啊識埋呢啲誒誒大陸妹嘅定點樣啦嚇，咁唔知邊度翻嚟嘅定點啊？誒呢啲啊隨便就唔知有幾多幾多啦吓，咁啊誒呢、啊哎這個唔係嚇。啊 佢啊屋企咧就好架勢啊，定點樣噶，定點點點，即係佢咧揾咗個叫高質素嘅誒、呃、女朋友啦嚇，跟、啊、住就變成誒佢嘅未婚妻啊等等啦，所以咧你諗下喎，即係等於咁人哋見到哇，哎、李隆基猛料喎、啊、嚇，揾、啊、到個誒。呃 <laughs> 内地嘅千金小姐嗰啲定点点点嗰啲咁样,怎樣，哇，又系诶美国嘅咩名牌大学毕业啊，又话咩工程师啊，又识揸飞机又识整飞机啊，啊，争在咧咪自己砌埋架飞机出嚟啫，哦、啊，跟住咧就诶仲、啊、有其他唔同嘅嘢啦吓，又有识画画啊，又有咩生活品味啊定点样想想啊，哇，你谂下，喂咁 perfect 词嘅诶老婆都俾你搵到翻嚟，哇，真系巴闭啦李隆基吓，非一般嘅诶女朋友，啊、即系诶你哋有冇？ 啊！呢啲啲咩書文，呢啲啊，即係虛榮嚟嘅啫。嗱<了>，而家俾人篤爆咗，咪樣衰咯，係咯，係咪啊？即係鬧，仲要鬧翻人哋咩低質素喎、啊？係咪啊？要需要教育下喎、啊，<你>即係的你的 <laughs> 你同我去再教育啊，要。 你揾埋啲咁嘅人，咪仲低？讲真，你啲质素又假嘅<的>，系点咧？咁啊<嗎>假嘢，系、哎、真系唔得嘅。你装装假狗都算啦，我冇乜所谓啦。但唔系喎，你又诈骗啊嘛，行使假文书啊，呢啲啊质素真系低中之低啦。好老实讲，<laughs> 低中之霸。如果咁样吓，即系你讲到我哋质素低嘅话咧，<laughs> 喂，咁你嘅未婚妻啊，阿黄青霞咧，咁啊，对唔住讲句啦，地底嚟啊，虽然啊，哦系。 佢有个基本版啊，啲入门版嘅爱马仕啊，你哋有冇啊？喂！

你估佢出道嗰个年代咩？佢出道嗰个年代可能得长途电话 IDD 咁咋？打电报啊，打大钟电报啊，不如好唔、啊、好、哎、啊？喂，呢样嘢，哎、即系如果个屋企人啊咁多日都联络唔到个女嘅话咧，我谂打锣打鼓啊，吓包个讲到屋企咁有钱啊，包个私人飞机嗱一声飞过嚟香港睇、哎、究竟发生咩事啊？梗系知，冇理由唔知嘅。你睇下全港嘅新闻纸都有埋啦，都有讲佢啦，笑佢啦。你话远在德国屋企人会唔知？ 但系你又讲佢唔知喎、啊，我唔信啊！<laughs> 所以咧吓呢个人咧都系大话精嚟嘅，即系两个都系假嘅啦吓，边系、啊、德国冇啊？边<是>有亲友啊？德国咁真系搞笑啊！<笑>都唔知系咪嘅，所以阿、啊、师傅咁样讲咧，即系深水埗观音咁样讲啊吓，即系七仙羽师傅咁样提到咧。

誒做翻一啲嘢回馈翻个社会，咁你？ 冇阴德嘅人咧，你黄大仙就唔会保佑你嘅，系咪先？你阴德你好似 credit 一样要储翻嚟噶，系咪多啲派饭，积翻多啲阴德，咁至系噶嘛？唔系嘅，就系、是、有求唔一定必应噶，你都要睇翻你个人系点嘅，你做啲乜嘢噶嘛？成日求黄大仙就想你要乜要乜，喂咁唔得噶，唔公平咯，系咪啊？你都冇付出嘅，真系。嗱，咁好啦，我哋今次咧就讲到呢度先啦吓，大家不妨一齐留言啦，拜拜。 bye